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又繼續我哋翻嚟咧天日劇嘅教學啦。咁上次教到大家啦，咁其實改變咗呢個視覺啦，同埋咧好簡單地咧拉一拉啦，改變個立體嘅尺寸咁樣樣啦。咁今日翻到嚟啦，咁其實想教一教大家用咧一個另外一個工具列上面嘅幫手啊，咁就係咧右手邊啦個 helpers。咁個 helpers 嚟講咧，咁其實有啲咩用咧？咁有兩個嘅，一個咧就係嗰個格仔紙啦，個工作台啦，一個咧就有把間尺喎。咁咧，我哋先睇把間尺係咩先啦。咁個把間尺嚟講啦，咁由上而下望啦。咁我哋睇翻啦。咁可以 mark 翻嘅。咁其實例如好似撳一撳喺呢個位置撳一撳啦，佢會 mark 翻咧究竟啊你個立體嚟講啦，同呢個位置呢個點嚟講咧個相差嘅距離係幾多啦？咁如果你想整嘅時候，咁樣想將呢個拍齊落呢個度嘅時候咧，咁就唔需要咧用個滑鼠咧慢慢去對齊佢咁麻煩嘅。咁就係多撳一撳呢個，咁然後咧輸入翻咧零啦，咁啊 enter，咁咧你會見到咧呢度亦都係零啦，enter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就會拍齊咗噶啦。咁另外咧，一啲嘅尺寸都有嘅喎，就係咧，例如佢個長啦，例如我今次咧改一改啦，今次係改50啦，咁佢會自動放大50嘅。咁呢度亦都係啦，佢個闊咧，我亦都改咗50。咁然後咧個高咧，我今次咧就唔使咁高啦，個高咧可能就5嘅啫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就會好快地咧去幫你去整咗一個咁嘅立體㗎啦。例如有啲同學仔話，我想拉到成日拉嘅時候都好麻煩喎咁樣樣。咁呢個工具咧就好能夠幫到你手啦。另外一個工具咧，其實就係個工作台。如果記得上次我所講啦，咁我話過咧，咁其實如果我要喺一塊面上面咧加啲嘢，咁其實就唔需要咧。加完落去之後拉高佢咁麻煩嘅，咁咧我用一個工作台啦，咁你見到我依家咧佢有個咁嘅半透明嘅正方形咧，咁一路跟住滑鼠，咁去到呢塊面上面啦，你撳一下嘅話咧，咁你會見到成個工作台升高咗啦。咁依家咧你就拉任何嘢上去都好啦，咁其實咧佢都會喺呢一塊工作台嘅上面嘅，例如我示範下，我拉一個圓柱體上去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個圓柱體就會喺正上面㗎啦，咁就好方便㗎。因為有時咧爭少少就爭少少，你肉眼咧好似見到佢哋好似黐埋咗咁啦，但係其實唔係嘅。咁去到你臨尾咧用 3D printer 打印出嚟嘅時候咧，咁你會見到就係點解會分離咗嘅咧？咁可能就會有啲咁嘅問題發生㗎啦。咁橫掂都係啦，咁我今日好順便地咧做一個少少嘅教學，就係畫一張台啦。OK。咁畫一張台嚟講啦，咁其實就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你見到我咧，咁依家就一個台面，其實我已經啱啱整好咗噶啦。咁咧基本上就爭咧4隻腳嘅啫。咁4隻腳嚟講啦，咁咧當然每一隻腳咧應該就唔會咁粗嘅。咁我試下咧，亦都係啦，撳一撳啦，翻呢個。咁首先。一個圓形啦，咁我切翻咧，應該就下彎咧，大概就10，呢個咧亦都係10嘅。咁咧咁你見到咧就好似差唔多啦，係咪？咁同埋啦，你見到咧會唔會太邊咧？如果你覺得太邊嘅話，亦都係對齊咧，咁可能咧隔一隔呢個2啦，呢個亦都隔一隔呢個係2。咁你見到咧有間尺幫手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你就唔需要驚話死啦，我永遠好似都對唔齊位咁，同埋喺咪正中間咧，我亦都唔知喎。咁有晒呢咁嘅尺寸咧，咁就能夠幫到你手啦。咁然後啦，一個咁嘅柱體啦，咁然後啦，咁另外仲爭3個喎，咁我係咪要每一次都要重複係咁做咧？咁其實唔需要嘅。咁咧，我只需要咧喺個鍵盤嗰度咧撳 Ctrl+C、Ctrl+V 就得噶啦。咁或者你喺個 Edit 上面 Edit 啦，咁然後咧 Copy， 然後右 click 啦，sorry 都係 Edit，然後撳 Paste，
咁你會見到咧，佢會多一個柱體噶啦，撳多次 ，OK， 再撳多次，咁咧總共就有4個柱體出現嘅，OK， 咁好啦，然後你每一個柱體咧，亦都能夠去撳咯，撳一撳，咁你會發現咧，其實依家嗰啲尺寸咧，仍然咧係不斷嘅跟住你噶，OK， 嗱，首先你呢度我啱啱講過係咪隔開咗2啊？咁同樣地啦，呢度咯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如果要對位嘅話，咁好似好麻煩喎。咁點樣對得清楚啲咧？咁亦都係啦，撳多次把間尺啦，然後我今次又撳一撳呢個位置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個係2啦，咁啱噶啦。但係呢個係1喎，咁所以呢個要改翻到2。咁咧呢度嘅話咧，你就會能夠見到咧已經對齊咗噶啦。咁咧如此類推啦，咁呢把間尺咧亦都係啦，撳一撳咧呢個位置。咩係啦？你會見到，咦，調翻轉嘅咧，咁我哋再撳多次把間尺，咁就可以調翻轉噶啦。呢度就2啦，呢個亦都係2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每一次做啦，咁個視覺其實真係非常之重要嘅。例如好似呢度咁啦，亦都係啦，你要撳呢個做呢個嘅時候咧，你要改變個視覺啊。咁然後咧，亦都係啦，呢個拉落嚟啦。咁咧，所有尺寸咧，咁其實已經就搞掂㗎啦。咁咧，亦都我哋把間尺，唔係我哋張台咧，咁基本上都完成咗㗎啦。咁我哋咧將個工作台放翻去下低先啦。咁然後啦，最後啦，張台冇理由反轉㗎，係咪？咁我哋就要將佢反翻轉嘅。但係反翻轉先前咧，我哋要做翻個步驟嘅，就係將咧呢幾個立體咧撥埋去。咁咧，依家咧就會黐埋咗噶啦，咁黐埋咗咧，好似膠上黐埋咗之後咧，咁你就用翻呢個旋轉嘅工具啦，將佢成個反翻轉。咁咧一張台咧，咁其實就已經係完成咗噶啦。咁其實就係咪好簡單咧？OK，所以我話呢個軟件其實係非常之易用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